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亨特。開始今日嘅復盤啦。簡單講下講美股咯。港股依家嚟講係一個估值收復嘅行情，所以比較硬強啲嘅。我覺得係比較可以重。點解？你睇今日嘅恒指，係咪先？恒指其實佢係鬥咗呢個從日期圖嚟講，其實係鬥咗呢個關鍵位嘅。全部突破咗。咁依家喺呢個位，前兩日係回咗下，出咗10字升，咁今日又升翻。所以講係估值收復，因為港股係之前係跌得比較多啊嘛，咁依家係我覺得係長期睇好嘅。咁美股呢？美股其實可以睇到，目前係高估值嘅股票係拖累咗成個市場。咁美股係高位震盪嘛，咁好多股票佢係機構調倉換股，咁你好多股票都會傷到嘛，所以講我覺得係比較脆啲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依家係嗰個你可以睇㗎。因為依家係同嗰個呢個油價嘛，油價一直係升緊嘛，一路上升，咁美元佢個加息或者係不降息嘅預期提高咗咁，其實對於美股嚟講嘅話唔係咁好啊嘛，咁，所以講好多股票啊，重要嘅股票啊，出財報啊，或者係成個納指啊，都係表現得比較偏弱啲嘅，咁就好似呢個 Google 咁。係咪先？Google尋日出咗財報，其實佢係業績係比較好嘅，但係你睇過佢係跌嘅，佢係盤後跌，因為盤後先出財報嘛。咁依家 Google 佢係跌嘅，因為佢嘅業績係點啊？同比增長嘛，都係幾多嘅，但係點解增長呢？呢度講明，其實係因為佢嘅投資，佢旗下嘅投資組合，因為佢呢個大公司佢都會投資其他公司嘛，佢投資嘅 SpaceX 係收益比較大嘅，所以講佢嘅唔係主營業務收益。咁其實對於佢嚟講係唔係咁好，即係佢個增長係有一定嘅虛假嘅。所以講美股成個科技股都係咁嘅一個處境，即係佢 AI 開支比較大咯，資本開支比較大，所以講侵蝕咗嗰啲現金流，所以講對於股票嚟講係比較脆嘅。咁其實都可以反映成個美股，特別係高估值嗰啲科技股都係呢種情況，所以講相對嚟講會震盪啲咯。所以講港股會相對嚟講近排會好啲嘅，機會會好啲嘅，我覺得係。呢個就係一個講法咯。咁再講下呢個量化分析咯。量化分析其實之前都講咗好多啦，咁今日再測試下咯，再測試下幾個股票。量化分析點量化分析嘅？呢度有學習機，呢度有一鍵量化。呢個點呢個？升頭方都升呢個？呢個呢係介紹嘛？咁喺呢度睇會員，喺會員呢度升頭方得升頭。睇過我之前佢有兩個嘛，一個係個股嘛，一個組合嘛。組合就偏高頻咯，個股就係低頻啲咯。你量化嘛，因為你量化組合嘅話，佢唔睇股票嘅基本面，唔係咁睇啊嘛，佢係跟個數據啊嘛。咁其實收益都係唔錯嘅，係咪先？呢個係我之前設置嘅組合，7月14號到依家收咗5%，年化嘅話有幾倍啊？係咪先？回撤到好細喎。呢個今日佢係依家係持倉5隻股票嘛？呢幾隻嘛，745啊，794啊。咁交易明細呢？交易明細係今日買入㗎嘛？今日買入咗4個股票嘛？咁依家都係贏多㗎嘛？持倉明細持倉3隻都係贏㗎嘛？輸嗰啲輸得少啊嘛？係咪先？咁睇呢個收益曲線都 OK 啊，都係幾好嘅。係咪先？呢個組合啊嘛？咁呢個條件啲因子就係我之前設置嘅，係大家都可以自己跟住自己嘅情況去設置。呢個就係量化分析組合係咁嘅。咁再睇下個股咯，個股今日測試下幾個股票。個股點測試？呢度喺呢度設置。今日測試幾個咯？9888咯，百度咯。百度呢就係無人駕駛啊嘛，無人駕駛同埋嗰個 AI 嘛，因為 AI 嘅話佢個文心一言都係進度都比較好嘅。咁智能駕駛依家就全球都係加速落地嘅，所以都有好大嘅想像空間嘅。但佢有一個缺點就係估值偏高少少嘅。咁我哋就唔好去做咁多主觀分析嘛，就做量化分析咯，客觀啲嘛。邊個適合佢就參考邊個咯。呢個收益優先，就係年化28，總收益近2年總收益88%。咁回撤係26，盈虧比係3點幾。再睇下
呢個勝率優先，勝率係高咯。年化廿幾，回撤有少少大，再睇呢個，咁回撤都係好大喎，都係大少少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測試下就得啦，測試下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唔啱嘅話，再測試其他咯，係咪先？反正佢就係咁嘅，佢就係咁嘅情況嘛。係最近係有買入嘅，最近買入咗之後仲未賣出嘛，即係依家持緊倉嘅，佢觸發條件係呢個20日新低嘅時候買入，60日新高嘅時候賣出，呢個好似麻麻地係咪先？因為對於我哋嚟講，其實回撤算係大啲嘅，都 OK 嘅，其實都 OK 嘅。如果係根據佢個條件去做嘅話，都 OK。再睇另外一個，再測試另外一個股票，2245咯，2245力勤啊，力勤資源啊，力勤資源係之前係跌咗比較多嘅，咁依家點解又要執翻嚟呢？因為我睇到最近嗰個有色金屬係喐緊嘅，贛鋒鋰業係升咗比較多嘅，最近贛鋒鋰業。因為佢兩個都係有一個特點，就係新能源嘅上游嘛。佢呢個係做鎳噶嘛，力勤資源係做鎳噶嘛。佢係上半年嘅財報係比較高嘅，係增長係57%到70%幾，係咁 P/E 又比較低，即係盈利能力業績係比較好嘅，增長係比較好嘅。6.8倍 P/E 係6.8倍，所以講佢係一個低估值嘅高成長嘅新能源資源股，所以講覺得係有必要係睇下佢咯。係關注下，因為最近呢個有色金屬呢個資源股都有喐緊嘅，測試下佢嘅策略咯，邊個啱佢？呢個收益呢個回撤比較大咯，哇，唔係咁好，回撤係比較大嘅，資源股有少少難做咯。咁呢個就暫時唔睇先咯，回撤40幾、60幾，呢個唔敢做唔睇啦。再睇另外一個啦，呢個6938呢個係生物股嘅創新藥，咁佢係創新藥，但係依家佢暫時唔係一個盈利嘅企業，需要投入研發嘅資金係比較多嘅，但係佢嘅成長性係比較好嘅，所以呢個賽道係可以睇下，因為最近創新藥都係喐緊噶嘛，呢個板塊係咪先？咁你睇下先咯，瑞博生物咯，6938測試下，咁佢個最大回撤就係16% 咯 ，OK 啊，收益係少啲嘅，收益就係年化就11%嘛，咁因為佢係唔係之前係冇嘛，新上市啊嘛，所以佢個數據係後半段咯，呢度開始嘛，係咁呢個勝率優先個回撤就大咗少少，呢輸錢嘅就唔好做啦。呢個就呢個最好嘅，呢個佢觸發條件係乜嘢？係10日新低嘅時候買入，係30日新高嘅時候賣出，呢種策略係相對比較好啲嘅，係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呢個保存下先，呢個策略保存下，等佢符合條件嘅就去 send 信息過嚟咯。係呢個，就係呢個。再測試一個00669創科實業啊，創科實業係一個成長性比較好嘅公司嘅，佢係好穩健嘅，現金流係比較穩健嘅，所以佢係一個關於電動工具嘅公司，係電動工具啊，現金流比較好嘅。你睇佢，其實佢個走勢係比較好嘅，佢走勢我哋睇下個走勢，佢嘅走勢係點先？大家睇下先啊！喺呢度輸入先669呢間公司係唔識長遊噶嘛？一路上升嘛，穩健上升噶嘛。咁最近佢都係創咗新高噶嘛。最近市場咁動盪，佢都創咗新高嘛。佢係走自己嘅節奏嘅，唔係跟個市場，又唔係跟科技股嘅。所以呢個股票係長做長有嗰種嘅，係所以講可以關注嘅。我覺得係穩健型嘅現金流。即係現金奶油公司，知唔知啊？即係現金流好多嘛，個公司個運作個資金好充沛噶嘛，就係咁嘅特點咯。所以適合長揸嘅，呢個股票係適合長揸嘅，可以用量化分析測試下咯。量化分析，會員呢個星球，頭先嗰個。
測試下啦，測試下佢嘅策略係669係邊種比較適合佢，邊個策略比較適合？一鍵回測呢度睇回撤係16%都唔算大啊，係咪先？佢收益總收2年嘅收益有86%，年化收益嘅28%嘛，勝率都唔低啊，係咪先？咁其他呢？其他種呢個收益少啲嘅，回撤都差唔多，呢個回撤差唔多，收益差唔多，係呢兩個就係差唔多嘅。兩個差唔多，其實兩個係同一個策略嘅，佢觸發嘅條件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創60日新高嘅時候買入，咁創咗20日新高嘅時候賣出，呢個都唔錯嘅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因為佢回撤細啊嘛，收益高嘛，啊嘛，勝率都高啊嘛，保存下先。好，呢個股票其實可以睇下嘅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睇下嘅。係啊，669嘛，創科實業。好嘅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咯，拜拜。